多字我忘记了，很少讲话嘛。會。點解咧講華語嘅？馬來西亞不累。OK， 我哋曾經有一出好出名嘅戲咧，叫做《丹中馬林有棵樹》。而家石根江都有個網紅樹啊，係我最驚嘅榴蓮樹啊，所以我唔決定唔該去步啦，行過去睇下。即係而家佢哋喺度拍戲嘅。而家係網紅樹啊？係喎。點解變成網紅樹啊？唔知喎，就係我哋去問一問啦。很多字我忘記了，很少講話嘛。即係你係會講丹米爾文嗎？會。點解咧講華語嘅？馬來西亞不累。你識唔識？有咩故仔啊？呢個樹冇就講呢個棵樹忽然間紅咯，紅到有人特登嚟呢度取景啊嘛，係喎攞去拍電影。得特別啦，係咪？係在於喺稻田嗰度有棵榴蓮樹啊。哦，因為人哋都係種米啊咁樣噶嘛，竟然有棵榴蓮樹，應該特別喺度。問嗰個導演，佢講導演係呢度人啊嘛，我講點解棵樹會忽然間變 famous 嘅？啊，佢冇變 famous，我哋令佢變 famous。可以去做電影嘅。你啊你啊！靜晶日記。